寶哥，今日又做咩啊？今日我哋介紹一個家庭版嘅古法蒸多寶魚。我哋首先計咗材料先。去街市買條多寶魚，大細你哋中意吓。火腿絲呢度用我1兩到啦。肉絲你中意梅肉又得，用眼又得。呢度用我2兩到。薑絲、紅椒絲、麥葱絲、芫茜，咁啊金菇同埋呢度蒜片、乾葱片，一陣爆一爆佢。我哋依家就處理咗多寶魚先。OK， 首先刮咗呢啲鱗佢先呢啲地方驚佢呢度都係同埋呢個邊嗰度跟住翻過嚟呢一面都係一樣啦。呢啲咁樣咧最緊要呢啲呢個位係咩位？呢個骨啊，係骨位嚟嘅，同埋佢即係有啲好似血筋咧喺度嘅。咁你刮乾淨佢，咁樣魚咧蒸出嚟咧就唔會腥噶啦。頭先界破嗰度係？係呢度界啊！佢呢度骨位嚟噶嘛？咁樣咯，刮出嚟咯。所以因為佢呢個位咧刁轉位嚟嘅。但你大刀落唔到，唯有落呢啲細刀咯。刮乾淨佢，咁啊蒸出嚟啲魚咧就唔會咁腥噶啦。呢啲唔要啦。洗乾淨佢首先，驚佢唔夠乾淨嘅，你攞少少生粉落去咁樣。咁樣，首先嚟講咧，搓下佢我哋落咗生粉咧，係咪？咁你可以咁樣捽下佢咯。我哋頭先個刷可以咁樣用個刷咧，咁樣刷一刷佢。咁啊，唔會刷爛嘅咩？唔會，你溫柔啲嘛，真係。咁係咪好乾淨啊？係啊。OK。用個清水洗多佢2、3次戒佢幾多？係啦，咁樣咁樣戒。一落刀咁樣用冇4、5刀都冇問題㗎啦。咁樣再係等佢易熟啲啊？一來易熟啲，二來咧，我想喺陣間咧將嗰啲咧火腿啊、肉絲啊藏喺入邊，等佢啲魚咧容易吸收嗰陣味，咁樣咯明白。我哋依家不如咁講咁啊落少少底味，少少鹽，你唔使太多少少咁樣。有雞油有咩油嘅靚油嘅，你可以落少少落去落少少花雕酒咁樣嘅作用係咩咧？即係有少少鹹味咧，啲魚咧食落去咧即係內外咁樣啲味道咧好均勻咯。譬如咁講，你有啲雞油或者豬油咧，好似我哋咁咧撈佢咧，佢香味啲嘅。好，跟住咧我哋落啲油落去咩油都冇所謂啦落啲落去。見佢隻鑊咧有啲微微的熱咧，跟住咧我哋會落埋呢啲，就目的就係咧一陣間咧我哋撈嗰時咧撈啲魚嗰時咧就會香啲嘅當然啦，呢個步驟係我哋即係做多咗啲嘅不過你為咗啲好味啲食物冇乜所謂啊咁樣咁樣慢慢鏟，唔好太過猛火。如果一猛火咧，好容易燶嘅咁樣係啦。做到佢咧差唔多金黃色㗎，我哋就會落埋金華火腿肉絲嗰啲嘢落去薑絲。咁你平時喺屋企有冇做呢啲咁咧？有冇試過煮呢啲咁嘅咧？我蒸魚蒸得唔好嘅，成日都掌握嘅時間唔係太好。掌握啲時間係嘛？一係就生個頭。因為我成日怕行開咗所以我通常較中火咁樣。不過中火咧，你啲嘢咧好容易咧。點樣講咧？冇咁靚。好，咁我哋依家落埋呢啲首先落埋呢啲肉絲，呢個羊眼絲嚟嘅羊眼絲係小心，係啦，爆咗佢先羊眼絲咧，你切咗之後咧，好似我哋純切咁咧，好似肉絲咁咧，俾少少鹽糖生粉少少啲咧，撈佢先。依家咧煮埋啲咁嘅上下咧，擺埋呢啲金華火腿絲落去咁輕輕你鏟佢好啦。咁我哋依家差唔多啦，可以熄咗火又得，可以生細啲又得，輕輕你調一調啲味先你可以咧落少少鹽增味鹽又增味，落翻呢落去，咁少少糖少少，咁和一和佢，落任何啲生抽都得噶啦
一湯匙仔到咧，嗰呢啲咁樣啦，呢啲咁嘅一湯匙仔到咧得咁樣係嘛？蠔又一係咧，一樣咧，一湯匙仔咁啊，我哋推勻佢推佢，跟住咧可以落埋啲薑絲薑絲落去。今日咧點樣講咧？唔落菇絲，即係唔落北菇絲嚇，攞啲簡單金菇跟住咧你可以咧開翻少少火，調一調佢，係啦，咁就得啦你亦都可以輕輕你試一試味，你輕輕揾匙羹咧，咁啊輕輕你咁樣試一試佢，睇下啱唔啱味咁咯佢有火腿啲鹹鮮味咁你亦都可以咧落少少生粉，呢度一湯匙仔到啊，即係輕輕咧將佢咧凝固下佢先係啦，咁樣啦你見到好似而家凝固咗啦嘛，見到咁凝固咗就唔使噶啦，夠啦攞隻筷子將佢筷子插落去呢度，晾住佢。你唔攞筷子，你咪成個魚貼晒落去嘅。係啊。咁樣入邊啲空氣冇空氣入啦。係啊。冇即係下低個空氣咧，冇隔開佢。係啊。咁樣就變咗下低啲即係熱度咧冇咁容易滲入去。咁啊啲魚蒸到咧上面熟下面都未熟咯。鏟起呢啲先，鏟起呢個個醬先，將佢下低鋪少少落去，筷子咁樣放落去，係咪？你中意嘅可以擺呢條葱落去，轉頭都唔使揀出嚟啦，冇所謂喺屋企係咪？唔同餐廳跟住當然要揀走佢啦。如果唔揀走啲人呢間餐廳又唔記得落嗰樣啊，嗰啲即係忘記咗攞走啊。佢意思係質疑你葱朵，係啊，唔記得落葱，唔係唔記得攞葱走啊佢。跟住咧我哋鋪翻上去呢個咧我哋練完啲葱油咧，嗰啲乾葱嗰啲葱咧好香嘅，係嘛？好過你直接咁樣就撈咁樣，因為魚始終都會有啲腥嘅魚腥味啊嘛。如果你唔中意嘅，你可以落啲指天椒或者辣椒乾。好啦，水滾啦。我哋擺落去呢條魚咧，楊母係斤4到啦，斤4兩到，一斤4兩到。我多寶魚都厚身嘅，因為屋企同酒樓唔同嘅，或者餐廳唔同嘅。餐廳嗰啲火咧特別大啲嘅，呢啲屋企咧，如果你水唔夠咧，佢蒸出嚟咧個水氣唔夠一定要水多啲。當然啦，你要睇下佢會唔會浮落去上嚟，個水一蒸嗰時咧，浸到嗰條魚就咁唔得啦，係嘛？嗰啲水即係佢水嘅即係個界限嗰啲水位係嘛？咁啊通常嚟講咧，嚟下低咧嚟個碟下低咧，楊母差唔多2-3寸都冇問題㗎。嗱呢條魚咧，楊母意外嚟講咧9分鐘都得㗎啦咁若果有意外咧？有意外咪再蒸一蒸佢咯，係嘛？OK， 交又俾人鬧咯。唔係，世事冇絕對嘅，係嘛？咁你有時啲嘢點樣講咧？有時啲嘢憑你自己啊嘛，係嘛？即係我哋嘅個個估數係咯，係咪先？有時啲嘢好難講啊嘛，有時啲嘢啱啱可能有個位遮住咗，你咪變咗慢熟啲啦。有藥師有啲材料咧，去冚住個魚心啊！如果唔係咧，呢條魚絕對7-8分鐘都搞掂。大定細啊？大定細啊？邊啲？呢個？係啊。你估啊？好。係咯。好。你可以咁樣嘅。嗰啲撩開佢，熟啦，啱啱好黐骨，啱啱掂到個骨㗎，黐住啲肉咁樣，即係呢個啱啱好熟。9分鐘呢條我想問你，如果要9分熟咧？即係唔想太熟想佢生啲。以前係咪有人咁食㗎？有啲人話見血啊嘛，見血咧依家好少人會咁樣㗎啦，冇到太過乾淨，留翻少少。我哋跟住氹咗個筷子出嚟，擺埋啲葱絲、芫茜、少少紅椒絲咁樣，我哋灒一灒啲油先。嗰啲頭尾，跟住咧你亦都可以俾少少豉油，豉油咧你中意咩豉油都得啦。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古法。金華火腿約藥師蒸嗰啲多寶魚家庭版嘅。咁唔係家庭版又有咩分別啊？唔係講係做法嘅啫。OK， 到時啲人又過嚟揾你古法蒸魚。
亦都唔出奇嘅。